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四腳唐醫頻道。今集嘅內容係同大家講車北上，去到清遠嘅英德住咗一晚，望到楓林嘅溫泉度假酒店。呢間酒店個頂層係仲有溫泉池，可以浸溫泉嘅。另外我哋仲去咗酒店嘅附近食咗一個串燒宵夜。第二日我哋去咗清遠嘅國家4A 級景點古龍峽，睇大瀑布，行玻璃棧道、玻璃吊橋，仲有玩呢個懸崖飛車同埋 QQ 飛車。參觀完古龍峽之後，我哋就喺附近一間咖啡度飲下午茶。清遠我哋嚟啦，去邊？當晚我哋去到英德嗰陣呢，就已經10點幾11點啦。咁附近好多食肆都閂晒，咁就問 reception 嗰啲姐姐啦，咁佢就介紹咗我哋嚟呢一間出來燒烤度食嘢啦。有炒米粉條。咁食物方面呢，佢都中規中矩嘅。咁但係如果以宵夜燒烤串嚟講呢，咁佢都係叫做出色嘅。熱辣辣噶。咁食完呢個宵夜同晚餐之後呢，咁我哋就嗱臨返酒店休息，準備聽日嘅行程啦。哇，好靚啊！我哋今次喺英德住呢間度假酒店呢，嗰個房間裏邊呢，就係有一個露台嘅。個露台呢，就係可以望到有啲山景嘅景觀，同埋會睇到日出嘅。呢度原來係有外國人住㗎。咁我 book 呢間酒店嘅原因呢，就係為咗呢一個露天溫泉池啦。因為睇片呢，就覺得佢嗰個景呢係好靚個景觀，咁所以有機會都自己嚟試下。佢呢個溫泉池嘅開放時間呢，就係上晝7點半至到夜晚10點半。咁嗰朝我哋7點半左右到呢，咁就上去浸溫泉啦。咁其實呢，遊客都唔係太多嘅，得2個嘅啫。咁佢嗰度呢，就有2個溫泉池嘅，一個大池，一個細池。嗰啲溫度呢，就一個就係41度，另一個呢就係42度。可以浸住溫泉，望住山景，仲有可以睇埋日出，個感覺真係好爽，好舒服。呢個就係補翻個洗手 room 俾間，大家睇下先。洗手間，牙刷牙膏，洗手盆，有個浴缸，浴缸都大喎。
跟住轉過嚟呢邊，就係沖涼嘅地方，同埋屎塔，都好大啊！就係梳化、床，咁而家係食早餐。咁浸完溫泉之後呢，我哋就落咗樓下食早餐啦。咁個早餐呢，就係酒店送嘅。咁用餐區就有兩邊嘅，一邊就係室外，一邊就室內。室外都好爽，都舒服喎。哇！望住呢個景食早餐真係不得了。依間上邊右手邊嗰個就係我哋琴晚住嗰間房啦。呢個魚池係咪咁樣影晒好靚呢？夏天就可以喺嗰邊游水，有個游泳池。呢個海灘個景都好靚。餐廳OK 啦，大唔細啦。早餐區就有呢個係啦，紅茶、咖啡、牛奶、奶茶，啲有糖同冇糖豆漿都有。腸仔、涼拌花生個味，馬拉糕，好靚嚟㗎食。哇！正有糯米雞。有呢個紅豆糕、紅豆小米糕、桂花白糖糕。咁飲品同食物方面呢，都叫做多選擇嘅。咁起碼有呢個熱飲啦、暖飲啦、點心啊、粉麵啊、粥啊嗰啲可以選擇。係蛋、番薯雞蛋，其他就粥。望下先。喂，都 OK 喎。科学的、可靠的、正确的科学处理方法应该是什么？好的，这个问题非常好，因为这个烫伤啊，它接触的面积不大，往往是一个小水泡。仲有多士機，就拎咗糯米雞、炒牛河粉，個好似桂花白糖糕、炸絲奶、腸仔同學家，食早餐啦！咁食完早餐之後呢，我哋又出邊就影埋幾張相，就出發去古龍峽啦。琴晚就係入住呢間雲居度假酒店，佢側邊有個泳池，同埋可以望到山，好靚嘅，環境好優美，唔錯唔錯。咁食完早餐之後呢，我哋就揸車去到古龍峽啦。咁嗰次呢，我哋就係諗住玩雲天波霸啦、懸崖飛車同埋 QQ 飛車。咁就喺門口買飛，我哋就買咗雙人票492蚊嗰隻。咁沿途行上去搭接駁車嗰度呢，都係有好多餐廳啊、小食啊嗰啲，可以喺嗰度買下嘢食嘅。行上去。咁行去接駁車嗰度呢，啲樓梯呢都比較多嘅。咁如果係有老人家同埋小朋友呢，咁就要留心啲啦。咁我哋到達嗰日呢，就係平日嚟嘅，咁遊客呢都唔係太多嘅啫。等接駁車都係一去到就有得上，真係太好啦！哇，咁快就落車啦！依家行去大瀑布群先，大瀑布群，跟住懸崖飛車，跟住先 QQ 飛車，咁就順路啦。然後有呢啲。佢識我，唔識佢。行上去大瀑布嘅沿途呢，咁就有好多植物啦，好多唔同種類嘅恐龍模型。伊莎帕，
全靠大家山川秀美区也为火石附近齐心协力来打造美好环境与相约，再由半点火堵入山林，使万人共享。感谢您的理解和配合。側邊嗰啲都有喐嘅恐龍仔，好似行山步道咁，但係就輕鬆啲嘅。全靠大家守護，山川秀美區呵護，也為守護山川縣立火石附近。哎呀，有隻蛋㗎！好驚啊！哇，呢啲搞唔掂喎，我唔拉佢啊！我都係中意呢個長頸鹿多啲。大瀑布群，哇係喎！咁我到個瀑布嗰度呢，咁就有另一條路係向下邊行落去嘅，咁就可以更加近距離咁樣望到大瀑布。跟住上啲行落嚟呢度呢，咁就可以喺個底度影上去嘅，呢個由底影翻上去個瀑布嗰度。不過啲樓梯呢就比較斜。有條長龍啊！如果你帶住一招咧，見唔到啦。咁影完大瀑布之後呢，就跟指示牌行返上山，去雲天波壩玻璃橋嗰度啦。哎呀！情侶仔玩呢條鐵索橋啊！咁沿路行上去嗰陣呢，都有好多影相位可以影下相。嗰度落㗎，好似上次唔知有幾攝影到啊！哇，兩個終於相遇啦，愛情嘅結合啊！好搞笑啊！沿途都好多恐龍啊、食人蝦啊，嗰啲做醫生花嗰度有嗰啲嘢，咁佢就好似做咗卡通版咁樣咯。是這個佛手啊！咁呢個佛手像呢，如果就咁行出去影相呢，就係唔需要收錢嘅。係佢幫你影完相之後呢，佢下邊嗰度就有得俾你自己決定買唔買翻自己張相，翻屋企做紀念品。中間嗰度有啲位我哋坐低食下嘢啊，小籠包啊，滷蛋。唔係因為有嘢飲嗌嘅。呢個登山電梯就係攞咗世界紀錄證書嘅，戶外扶梯全長163米。環境相依，不留半點火土入山林。60個人搭完呢個登山電梯之後呢，就終於到達到呢個玻璃橋啦。全長329米，平均。咁呢個玻璃吊橋呢，全長就1314米，就係凌空咁樣喺呢個瀑布群上邊。好驚啊！係啊！呢條玻璃橋呢，我一行出去嗰陣呢，已經覺得係有腳軟嘅感覺啦，因為我感覺到隔離左右嗰啲人喺度行咧，嗰個玻璃呢係好似喺度喐下咁，搞到我好鬼驚。唔好望啊！我驚你拯救你啊！唔好望下邊啦！你向直望啊！你直望。
跟住我要依住欄杆喺度扶住直望，連下邊嗰個玻璃我都唔敢望，咁樣一路急步咁樣行過去。哇！你係喎，坐喺度打卡喎。高生，我哋影張相先。未影相喎，我哋。佢哋一次咁協㗎咋？我真係有啲懷疑呢條玻璃橋每一日都有人抹嘅，如果唔係點解咁鬼死乾淨，望得咁高清㗎？終於用0.99秒嘅速度就行晒呢條玻璃橋啦！見到啲 dancer 喺度咁經過埋呢一個玻璃平台之後呢，就到達懸崖飛車嘅起點啦。Hello， 揮手。Hello， 揮手。呢度。4位。往前壓加速，剎車。放就剎車。哦，得。鬆手又係剎車。你放開佢得，鬆手。你試一試就得㗎啦。Okay. Oh, thank you. Oh. 揮下手啊！好玩啊！幾好玩喎，幾好玩啊！鬆晒，係咪啊？咁我哋玩完呢個 QK 飛車之後呢，就完成咗古龍峽呢個項目啦。呢個景點總括嚟講係唔適合老人家嚟嘅，同埋做運動少啲都唔好嚟，因為行到 PK。可能真係老人家真係行唔到，小朋友都話還可以。係啊，我哋不知不覺間行。咁我哋離開古龍峽呢，就喺附近樓上古龍峽嗰度都有好多咖 cafe 都好靚嘅，好乾淨，好企理，完全都唔似一個山區地方。嚟咗呢間 cafe 仔都打卡嘅，打卡啦噃！哇，跟住上邊原來係民宿嚟㗎，等我拍下先。哇！啲民宿幾靚，哇，好超啊！嗨，3個小朋友飲焦糖拿鐵，3個小朋友啊！